Hello，大家好啊！我係姊妹，今集呢個視頻咧係嚟到我哋合正東寶灣嘅二期，同大家分享一個大單間嘅戶型啦。咁我而家嘅位置咧係位於我哋二期75座1樓花園入邊啦。咁呢一度一個活動空間係好大嘅，同埋咧綠植咧都係做得非常之唔錯啦。咁我哋平時喺呢度活動嘅話都係好唔錯嘅，平時喺呢邊散下步啊，其實都係非常之舒適嘅。同埋咧呢度仲有一個登山道啦，就係我哋左手邊呢個位置。如果係中意爬山嘅朋友話，都係可以喺呢邊上去嘅嚇。咁合正東寶灣嘅話，佢成個小區咧係有56萬一個建築面積，咁而家係建到我哋4期，所以呢個小區一個私密性係非常之好嘅。咁東寶灣咁大嘅社區咧，佢都係有自己一個配套啦。咁最出名嘅咧就係我哋一個遊艇碼頭啦，佢係有314個泊位嘅。咁而家咧都有呢個政策啦，廣東省係啱啱推出嚟冇幾耐嘅港澳遊艇自由行呢個政策啦，就係話如果你有香港嘅遊艇或者係澳門嘅遊艇啦，都可以申請開過嚟到東寶灣呢邊停泊啊。咁呢個具體嘅申辦流程啦，都可以聯絡我，我教你去申辦都係可以嘅啦。仲有呢，我哋都有一個8000方嘅一個水公園啦，一個兒童樂園嘅。我哋東寶灣每戶業主咧都係有3張票可以免費去入去遊玩嘅。咁而家呢個政策啦，仲有咧咁我哋平時過嚟呢邊玩嘅話，佢唔想要游呢個海水嘅話，咁我哋呢邊水公園淡水都可以游嘅，而且都有自己一個沙灘啦。咁東寶灣呢邊有個商業配套咧，都唔會話同我哋十里銀灘嗰邊咁齊全，但係都係有自己一個商業配套嘅。我哋有呢個華潤超市啦，同埋商業街上邊咧都係有呢個咖啡廳啦、飲食啦、酒吧街啊，全部都係開放咗嘅。如果係想要食宵夜啦，或者早餐啊，咁我哋呢個小區基本嘅一個生活需求都係可以滿足到嘅。但係如果我哋想要出去到十里銀灘3期嗰邊買菜嘅話，咁我哋小區入邊咧都係有呢個免費嘅專車可以去到嗰邊嘅，但係佢有一個時間限制咯，就係星期一、星期三同埋星期五，每一日咧係有3班車係免費到我哋十里銀灘3期嗰邊嘅。仲有如果係其他時間想要出去啦，咁而家呢個小區都係通咗我哋呢個春進通呢個巴士嘅，5蚊一人我哋就可以出到十里銀灘嗰邊啦。想要搭翻我哋京橋巴士啦，咁都可以坐呢個車到十里銀灘5期維港灣嗰邊或者3期嗰邊接駁都係可以嘅。咁而家呢個交通而家就方便咗好多啦。咁我哋呢個單位咧位於2期，佢係山上邊嘅，所以如果行上嚟就遠少少啦。如果有自己一個電瓶車就方便啫。如果係冇開呢個電瓶車啦，我哋小區入邊都係有呢個穿梭嘅電瓶車嘅，都可以搭翻去到我哋沙灘啦，或者係物業嗰邊。咁物業嗰邊嘅話係有一個業主飯堂嘅。如果我哋平時唔想要做飯嘅話，咁都可以去飯堂嗰邊食飯都係可以嘅吓。咁都係唔講咁多啦，我哋而家咧就上去呢個單位睇一睇呢個單位一個景觀同埋格局先吓。我哋而家咧就上嚟露台入邊啦。第一個奇葩嘅地方就係佢呢個單位係擁有一個5.5米開間嘅一個露台吓，咁闊落，咁呢個活動空間係好大嘅。仲有過嚟呢一邊呢個係記一半積數嘅小露台，咁全部呢個露台加起嚟嘅一個積數差唔多係有10幾個方，但係都有好處啦。咁睇出去一個視野係好舒服嘅。一線海景啦，西南朝向，而且我哋呢個朝向睇出去一個景觀係好多層次嘅，可以睇到別墅啦、遊艇碼頭同埋我哋海灣大橋嘅。
仲有呢個單位係燃氣到戶嘅，成個海岸線小積數嘅呢個單位，只有我哋合正東部灣先通咗呢個燃氣。咁呢個業主咧，佢係用電嘅呢個熱水器。如果我哋後期買咗之後咧，可以開通個燃氣表啦。咁呢一邊可以作一個燃氣廚房去煮飯都係好冇問題嘅嚇。咁呢個位置啦，好多業主係同佢改咗一個細房間啦，作一個趟門，咁呢邊可以作為一個客房都係可以嘅嚇。咁其實真係點解講呢個戶型咁奇葩呢？63方，竟然佢露台又咁大，而且佢客廳又做得咁大啊！我呢個客廳嘅一開間都係差唔多有4米咁一個闊度啦，佢冇做到一個常規嘅1房1廳或者係2房1廳啦，所以佢就係一個點樣講呢？就係一個大開間嘅一個設計啦。咁原來開發商做大房間嗰個主人間係放喺呢度，但係佢冇做到呢個隔斷嘅，所以呢，如果我哋想要自己去改造一個2房嘅，佢呢個空間係好大嘅一個，就係自己去想像啦，可以做到2房又得，或者係一個大嘅1房1廳又得嘅嚇。咁同埋佢呢個戶型咧，入戶門呢度仲有送埋我哋一個入戶花園嘅，咁呢個空間又可以利用到，呢個係唔計算面積嘅。咁好多業主啦喺呢一邊就係入戶門呢度可以自己改翻個趟門啦，或者係嗰種防蚊網都係可以嘅。咁我哋打開咗之後，呢個空間嘅一個扯風係好大嘅，可以睇到我嘅衫同埋頭髮啦。咁呢邊有一個門咧，就有瑕疵啦，就有好嘅地方都有唔好嘅地方。呢個業主咧，佢係一日都未過嚟住過嘅。咁佢自己當時買過嚟嘅時候，都係打算啦喺呢邊度假養老嘅。但係而家就佢都係冇到時間退休啦，而且又唔得閒過嚟所以想要出手嘅。咁之前佢同我講，佢唔低於28萬出手，但係而家咧就俾呢個市場認輸啦，所以啦而家一個價錢咧覺得就好合理啦。咁我哋可以睇睇佢入邊呢個位置啦，佢有啲甩皮嘅地方啦，所以我哋後期修整嘅話就需要改翻重新油呢個油漆啦，同埋咧佢地板磚入邊咧佢係有呢啲破損嘅地方啦，所以自己買過嚟嘅話需要去改造啦，因為呢一邊嘅話就地板係翹咗嘅，咁而家係補咗啦嚇。咁過嚟咧就係我哋衛生間嘅位置，做到呢個乾濕分離，同埋咧佢係有個明窗嘅，咁而家係冇着燈啦。佢一個採光就唔係話好靚啦，但係都係做到呢個乾濕分離啦。咁業主當時佢一個原購價咧係去到差唔多80萬嘅，咁而家出手嘅話係20.8千。咁其實點樣講咧，差唔多係東部灣呢個正常價啦。如果係對比我哋周邊融創海岸半島、佳節或者係合生海角1號呢種單間嚟講嘅話，咁呢套房佢嘅個利用空間係大咗好多嘅，因為佢而家出嘅價錢係單間嘅價錢。如果你想要改造2房嘅話，只有我哋合正東部灣60幾呢種戶型先可以做到改成2房呢個單位啦。咁同埋咧，佢呢個景觀再睇一睇，佢係非常之靚嘅西南朝向呢個景觀啦。咁而家係天色係好靚嘅，睇出去佢呢個景觀都係非常之唔錯。無論你係晴天白雲啦，或者係落雨天暴風雨呢個情況，咁呢套房睇出去呢個景觀都係非常之舒適嘅。好啦，咁我哋呢套房就全部睇完啦，紅本在手，而且係滿咗2年，隨時都可以交易嘅。如果係感興趣嘅話，可以聯絡我上面嘅呢個二維碼啦， WhatsApp 或者 WeChat 都可以聯絡到我嘅，我可以私信啲詳細嘅資料俾你噶啦。咁我哋下期視頻再見啦喎，拜拜。